牛雜唔好去食牛雜啦。腸肚筋，你介唔介意幫我拎下？好，好多。呢一份係麵筋牛雜，20蚊，金錢肚。好香，但係啲藥材嗰啲味唔係好夠濃。佢就喺度我咁樣講咗出嚟，我俾佢蛋。呢個係腸，腸好肥，我好中意嗰種口感。佢油脂好多，羊牛筋唔夠嚼頭。至愛嘅麵筋啦，就味道都係還好，自己好食好多。太大聲，佢呢成份嘢咧係好香嘅味道，但係口感嗰種層次唔係好夠豐富。呢個係香港嘅凍滷，但目前為止咧，全廣州就得佢呢度有。個咖喱仲有少少辣辣地嘅味，唔係咖喱，唔係芥末。唔好意思，黃芥末醬係我嘅錯，有啲辣辣地，但係咧唔會好近。呢個腸好爽啊，但係唔係好入味，係喎，要舔啲汁先食。會做貓。啲凍滷嘅味道同埋口感咧都好特別嘅，低到食唔到。但係除咗香港，凍冰冰係好啱夏天嚟食。總體嚟講咧，我會覺得個價格稍微貴咗少少，但係味道都好 OK 嘅。就為咗個凍滷，我都會嚟食第二次。你都嚟咗呢度，你冇理由齋食個凍滷噶嘛，肯定要叫翻個牛雜啊咩襯下啦嘛。諗唔到啊，張振學咁斯文，你先。